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就要同大家一齊整下呢啲毛冷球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心形嘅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係整一個心形嘅。而整呢啲毛冷球咧，通常我哋可以用一啲買翻嚟嘅現成嘅工具啦，或者一啲係自己自製嘅工具嘅。咁呢啲自製嘅咧都係自己用一啲硬卡紙啦嚟剪嘅。咁今次咧我就會先用呢一啲買翻嚟嘅工具。下一次咧，我就會用呢啲自製嘅工具嚟做嘅。咁咧呢兩個咧，我都係用呢個大嘅毛球器嚟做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試下用呢個細嘅做出嚟嘅。咁而家開始，咁呢個毛球器咧會係點樣用咧？咁佢咧就呢度咧可以打開嘅啦，呢兩邊都係可以打開嘅。而佢咧係由兩邊合成嘅，可以掹開佢嘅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要將佢合翻先啦。咁咧先打開一邊，然後咧我哋攞啲毛冷啦，攞咗毛冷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拉住呢一個冷尾啦，就係慢慢咁樣翹過去，沿住呢一個弧度啦。咁咧唔使話一下咧要將佢翹到密晒嘅。咁只係順住佢好平均咁樣，由左翹向右，跟住咧又調翻轉頭咁樣翹過去啦。嗱，一翹咗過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又慢慢將佢咧翹翻過去開始嗰一邊嘅。咁我哋盡量咧就翹線嘅時候咧，令到佢平均啲，就唔好話一邊特別厚啊，或者一啲咧就鏤空咗咁樣，咁出嚟個毛冷球咧嘅效果就會靚好多嘅。嗱，咁盡量注意就唔好翹咗上嚟呢度啦。如果你翹咗上嚟咧，咁陣間嗰條冷咧就會長咗或者綁唔實噶啦。咁我哋盡量留意埋個底啦。一路慢慢咁樣咧，由左至右，由右至左咁樣翹。至於話要翹幾長啊，或者幾多下咧，咁最主要咧係睇下啲冷咧有幾粗啊，同埋呢個球呢個毛冷器咧嘅直徑係有幾大啦。不過如果以我自己嚟做咧，我就係翹到佢呢度中間呢個彎位咧，大致上係平嘅，咁就足夠噶啦。咁我哋翹翻過嚟，咁睇到佢咧大致上咧係好平均啦。咁而中間呢一個位咧都已經係平咗啦。嗱，如果係佢本身呢度係有個弧位噶嘛，係彎噶嘛，咁而家咧佢係平整咗嘅。咁翹到佢平咗就足夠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咧將條冷剪咗佢啦。然後咧，將佢咧，咁我哋都啦，然後將佢咧合翻落嚟啦。好啦，整好咗一邊之後咧，另外一邊咧拉出嚟，做法咧都同呢度係一樣嘅。嗱，咁好啦，呢一邊咧，我哋都翹到咧，喺度係平咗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將條冷剪咗佢啦，咁將佢合翻過嚟。然後咧，我哋攞一把咧比較鋒利啲嘅鉸剪啦，咁係方便咧我哋剪斷呢啲冷嘅。咁我哋就喺中間呢一個位咧攝把鉸剪落去啦，就將啲冷剪開佢。
嗱，咁啊將佢完全剪開晒，剪完一邊之後呢，就繼續剪第二邊。好啦，咁啲冷呢，兩邊呢，我哋將佢完全剪開晒之後呢，就攞另外一條冷啦，咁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呢，放落去，繞過去，然後呢，就將佢綁實佢啦。先綁一個結先。嗱，咁我哋扯大力啲。咁咧綁咗結之後呢，最好呢就將佢呢度中間拉開少少。咁呢係保證我哋中間綁嘅呢條冷呢係可以落到去底部。嗱，咁扯直咗之後呢，最好就翹多一個圈，然後呢再綁多個結。一定呢要係有咁實，拉咁實。如果唔係啲冷呢就好容易鬆咗呢，會散晒噶啦。咁我哋綁完之後呢，就綁多一個結啦，即係綁個死結，等佢綁實佢。嗱，綁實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可以將個冷剪咗佢啦。如果你需要留翻呢條冷嚟綁嘢嘅，咁你可以留翻。咁我因為剪個心形，所以我今次我就唔留啦，我就將佢剪咗佢。咁我哋點樣將佢攞出嚟呢？就將呢度掹開咗佢先啦。呢兩邊將佢掹開佢，然後呢，就將佢左右呢兩邊都扯開佢。咁呢個毛毛球呢，就形成咗啦。咁佢啲冷呢，就有啲係長咗出嚟㗎啦，咁我哋呢，就要將佢修剪咗佢啦。咁因為今次我哋要整個係心形嘅，所以我哋就將佢剪到一個心形嘅形狀。咁我哋盡量呢，就少少咁樣剪，即係唔好一次過呢剪太多，因為如果唔係呢，一剪多咗呢，咁就補救唔到噶啦。修剪到佢呢，呢度尖呢個形狀出咗嚟之後呢，我哋就修剪佢中間呢一度呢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對正喺中間呢一個位啦，就剪落去啦，一路呢，慢慢呢向前面呢度咁樣剪。咁呢一邊都係啦，兩邊都係咁樣做。嗱，咁好啦。我哋呢個心形呢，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嗱，咁大家去睇下啦。咁只要呢，我哋俾少少耐性啦，慢慢去修剪呢，咁就可以剪出一個好靚嘅心形噶啦。咁今次呢個教學呢已經完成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